家好，呢度係 Anson Alvis 啦。今日我哋咧會玩三英雄傳說嘅 Part 14啦。而我哋今日咧，我哋大家，你覺唔覺得尋晚咧發咗個好怪嘅夢啊？係咯。我夢見自己咧喺水底嗰度咧搵到好多好值錢嘅嘢啊！Free。你記唔記得咧？我哋一開始咧 crafting table 下邊搵到好多正嘢嘅，我哋不如試下咯。好喎。我哋喺呢度位落嘅，記得。係，我記得我哋本來咧喺度打緊交噶嘛，喺度舞好似比舞嗰啲嘢啊嘛。等等，有冇人有樓梯啊？我哋要諗辦法咧喺水底生存嘅。如果你下邊真係有嘢嘅話，你唔緊要，照跳落去啦。哇 ！OMG！ What the hell is that？ 我上咗水面啊！個 X 嚟噶呢度，呢度你見唔見到啊？我見到，落去咯！我覺得會有嘢喎。呢間好似間屋喎，入邊有個 chest 啊！哇，正啊！快啲撻晒佢啊！你見到任何嘢快啲攞翻去，然後我哋遲啲再攞翻，遲啲再分翻啊！我攞到3個鐘同埋4個指南針啊！我咩都搵唔到啊！救死啦 ！Anson， 我咩都搵唔到啊！救命！哇！我又搵到好多嘢啦！哇！呢度有好多 ice 啊！咩都搵唔到啊！救命！我遲啲分俾你啊！斷氣！咦？你全部抽晒啦！都話我俾翻你啦！快啲搵啦！死啦！啱啱差啲全部咦？呢度有水底氧氣啊！呢度有個。哇！你撻晒啦，搞錯。都話分翻俾你啦。邊度啊？呢度有個 chest 啊！呢度啊，快啲啊！咦？冇嘢嘅呢度。係啊，啱啱喺嗰度行過啦已經。3個 diamond block 啊！嗰度有咩啊？喂，嗰度有咩啫 ？Hello？ 頭先邊個嚟到呢度啊？呢個 chest 空嘅咁就係。哇！你攞咗啲咩啊？呢度正啊！喂 ，Jen 你攞咗啲咩啊？3個 diamond block 啊 ！What the？ 上去分翻啲嘢先啦，然後我哋再落去啊。嗱，我身上咧有4個指南針，3個鐘，64個 ice 同64個 ice。Bobby、Jen， 仲有指南針、鐘同鐘。真係好啲 diamond block 喎。每人一粒，每人一個啊！哇 ，diamond block 啊！我一日揸個啊！正啊！呢度仲有啲咩分啊？應該係咁多啦喎，我已經揾晒所有遺跡啦喎。都唔知真定假嘅，得咁多。等，我仲有啲嘢想睇下。我覺得條數咁啱咧，係咪有人分整喺嗰度？我指南針話呢度下邊有 diamond 喎。你慘啦，就快死啦！冇啊！死唔到！我爭啲死添。繼續落去。都仲有嘢嘅其實。我發現咗有啲嘢咧係用 lapis lazuli 嗰啲 block 嚟整喎，快啲掘少少啊！點掘啫？用掘到 X 掘咯，慘！我就快斷氣，我唔想死。
普通 PS 掘到嘅原來。我掘住一粒啊！我翻嚟先啊！我遲啲再掘啊！好多個氧氣罩突然間冇咗啊！救命啊！好攞翻去擺翻我低嗰啲嘢。到點解？去3個指南針好嘅地方。快啲放乖，放低啲寶貴嘢。哇，正啊！好多嘢啊，而家有。咁大家，我哋呢次又有第二個 epic loot 啦，仲有無端喺水底嘅喎。咁我哋呢次呢，呢一集就咁樣啦，再見。